歡迎嚟到主宰一切，我係 Tammy。如果你未訂閱我個頻道，記得幫我訂閱返，仲有幫手俾 like 同 share。今日嘅20分鐘晚餐就係同大家整韓式牛肉墨西哥卷餅。你可以去超市買呢隻整 burrito 嘅 tortillas 啦，或者買呢隻山東卷餅都可以嘅。韓式辣椒醬、薄嘅牛肉啦，我呢隻咧就係 sukiyaki 嘅，我嚟整。bulgogi sauce 同埋 kimchi， 仲有 Thousand Island。需要嘅材料一啲都唔多，但係就可以食到呢個好好味嘅 fusion 菜。咁我今日咧就會煮1粒米。由於今日我哋會落 kimchi 落啲飯度啦，同埋我哋會用比較多嘅醬汁淋喺啲飯度一齊食，所以咧我哋要煮啲偏硬身嘅飯。如果你部電飯煲係冇 sushi 嘅黑線咧，咁就要睇翻正常嘅黑度啦，比正常嘅黑度低少少，即係話佢嘅水係冇咁充足咧，煮出嚟嘅飯咧就應該軟硬啱啱好，但係就唔好少太多啦。醃牛肉你可以喺韓國鋪買 bulgogi 醃好咗嘅，或者未醃好嘅都得，亦都可以去日本鋪買呢隻整 sukiyaki 嘅牛肉。你可以喺整前嘅1個鐘頭醃又得，或者之前嗰晚醃過嘢又得。倒晒啲牛肉落去，再倒適量嘅醬汁，我用嘅係 CJ bulgogi sauce。咁啊，熬勻佢啦，記得，因為佢會有啲芝麻啊，同埋蘋果同埋雪梨嘅汁喺入邊嘅。跟住撈勻佢，唔需要太多嘅，我就中意用鉗幫我啦，鬆一鬆。煎 pan 預熱咗之後，就落牛肉落去。同樣嘅做法，你都可以用雞肉。煎到佢金黃色就 OK 㗎啦。如果你見到呢啲好似呢啲咁樣好大嚿嘅咧，就攤一攤鬆佢。如果唔係，佢就會變咗好似一條咁樣啦。所以我哋就想佢係攤翻平佢啦。大家咁樣攤翻平。煎到咁上下就反一反佢。你見到佢咧，仲有少少紅嗰啲地方，就再俾火煎一煎佢啦。最主要我哋係想整到呢啲金金地嘅色。撈 kimchi 嘅時候，盡量我哋唔好要太多汁先，一開始就夾菜出嚟先。啲汁咧就咁樣傾下去。如果你中意食口感細膩啲嘅話，你直頭可以個 kimchi 預先拎出嚟切絲，咁啊撈勻佢啦。或者咧你唔怕麻煩咧，你可以整咗 kimchi 炒飯先。我就中意食多啲 kimchi， 咁就可以落多啲。撈好個飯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整佢個醬汁。我哋今日會用 Thousand Island， 呢度大概1湯匙、2湯匙、3湯匙啦，我哋今日用。咁我試咗呢個 Thousand Island 係有少少偏酸嘅，咁你可以落糖。韓國辣醬可以用一罌罌，或者呢一啲好似一磚磚咁樣，或者用擠嗰隻都 OK 嘅。我用呢隻嘅質感咧，有啲似咧未擠喺雪櫃之前嘅叉燒醬，咁就。有隻係結身啲嘅，你用嗰隻都冇問題。如果你中意食辣嘅就落多啲啦。咁我通常就3湯匙 Thousand Island， 就1茶匙辣醬。就算用墨西哥嗰啲 tortillas 都要用開中細火煎一煎。目的咧係令佢個皮咧就軟身啲，食落去咧冇咁粉。因為如果你就咁食嘅話咧，唔煎一煎咧，咁就會好粉噶啦，好難食嘅會。咁就反一反佢啦。首先就擠1-2嚿肉落去啦，
由於我個女唔食辣嘅關係咧，我就用白飯夾俾佢食，我就落 BB 沙律醬去代替。啲皮一次過煎完一塊咧，就要即刻爆啦！哇，多鹹得滯先。首先落啲飯落去，咁就唔好落太多啦，唔然間包唔晒。頭尾都咁樣切一切，咁就完成㗎啦。